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！魔術師帶你探世界。咁話說咧，我哋咧嚟緊11月咧就會去澳洲啦，上呢個公主遊輪啦。咁所以喺我哋做功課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，原來公主遊輪上面咧都有啲嘢 update 咗喎。咁所以咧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去講下有啲咩 update 啦，例如有啲咩加咗價，又或者去某啲 package 咧有啲咩變動嘅。咁假如大家咧將會上公主遊輪嘅話咧，咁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未上過咧，其實都要留意一下。點解咧？因為最近公主遊輪佢哋都好多抵嘅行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記住睇到最尾啦。好啦，咁第一個轉變係咩咧？就係佢嘅小費啦，即係每人每日嘅小費啦。咁咧會由16蚊咧就加到17蚊啦，加咗1蚊咁多嘅啫。咁相對嚟講咧，比其他遊輪咧已經相當之優惠㗎啦。咁1蚊其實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，咁但係加價就真係加價㗎啦嘛。咁所以你要留意啦。咁點算咧？咁都要去喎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喺佢嘅 package 裏邊咧揾啲着數啦，尋求一個出路，睇下點樣可以再抵啲咁去玩嘅。喺公主遊輪呢有個好特色嘅嘢，就係咧嗰個叫 Medallion Class 嘅勳章假期。咁係啲咩嚟嘅咧？咁其實我哋就會靠呢一粒嘢啊，叫做 Medallion 啦，勳章咧，咁就我嚟 detect 我哋嘅位置㗎。即係我哋成日去 check 住裏邊。係啦，你而家成日喺賭場嘅。除咗可以知道你嘅位置之外啦，咁其實所有你嘅收費咧已經記錄咗喺呢個勳章裡面。咁你以後咧就唔需要再用房卡㗎咯喎。咁我記得好多年前啦，呢張係2019年咧，都係公主號嘅，公主號盛世公主號咧，嗰陣時候仲係用緊房卡嘅。攞住張房卡咧，平時就係我嚟俾錢啊各樣㗎嘛。係咯 ，old school 嘅，好似嗱，譬如呢張啦，佢咧有張貼紙喺度，又話就話俾你聽咧，你買咗 package 喎，飲品嘅 package 㗎。即係好重要嘅呢張貼紙。用呢張貼紙嘅啫。幾千蚊嘅，大家咧就唔再用呢個方法啦。咁我哋咧成隻船咧，所有嘅部門咧，其實都用勳章去記錄你嘅消費啦，記錄你所有嘅簽帳，同埋你有冇買到咩，譬如 WiFi 啊 package 飲品套餐全部都可以睇到晒㗎啦。佢方面咧就係咧行到房門咧，你會聽到即刻一聲咧，原來道門已經開咗啦。譬如你買咗好多嘢或者去游水揸住好多嘢嘅時候咧，你只要用個手踭 kick 佢咧，咁你就可以入到房㗎啦。好神奇，每一次開門都有一種興奮嘅感覺，有人幫你自動開門，即係好似你翻屋企咧有種 AI 嘅感覺。係啦，冇錯。都幾智能嘅，個都係公主佢哋走得幾前線嘅一個設計嚟。唔知之前大家有冇睇過我哋嘅片咧？咁我哋喺泳池叫嘢食之後咧，咁其實咧職員都係靠勳章去揾翻我哋，然後送翻餐俾我哋咯。係非常之好啊！可能朝頭早我哋會叫杯咖啡飲下啦，或者果汁咧。咁你行開攞嘢食之後咧，翻到嚟咧佢就會捧住埋嚟。先生你叫一杯咖啡已經到啦。咁點去介紹咧？連你去買支防曬，即係買肉買產品咧，佢都係送到你面前。咁我未試過，我下次可能試下俾大家。不過買嘢真係好得意嘅。留意一就係咧，你餐廳，譬如你去食自助餐嘅時候咧，你可能點完杯咖啡，跟住你會攞去食噶嘛。咁你記住咧，將嗰個Medallion咧放翻喺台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追住你周圍揾你，因為你去咗攞嘢食啊嘛。通常咧，係應該係你留低喺度等人哋送咗餐俾你先至去。好心急㗎嘛，有陣時。係啦，咁就唔會周圍走，因為佢認樣嘅，佢會揸住個 Medallion，會見到邊個人係本人咁樣，然後認翻你先俾你。所以咧，一嚟咧就攞完嘢先點嘢飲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下咧，嚟緊佢哋除咗小費加價之外咧，有一個我哋好中意嘅飲品套餐啊，唔係飲品套餐，直係一個整體套餐。係啦，一個 package 咁。中文咧就叫公主套餐。basic 啦，咁人人其實都有呢個 Medallion 啦，就叫 standard 嘅套餐啦。咁除咗以外咧，咁另外有兩個要俾錢嘅喎。咁一個咧就叫做 Plus 啦，另一個咧就成日經常掛喺後邊啊，就係 Premier Package 啦。係啦，咁佢哋嘅價錢咧，咁 Plus 就冇變嘅，都係60蚊。都係60蚊嘅啫，係啦。但係咧 Premier Package 咧就加咗價啦，由80蚊咧就加到去90蚊美金每一日啊。多咗10蚊，多咗啲咩咧？抵唔抵咧？今集就同大家講下啦。記得咧喺上年咧，我哋第一次去呢個日本坐呢個鑽石公主嗰陣時候咧，就第一次接觸呢個 package 咧，哇！我覺得非常之正同非常之抵嘅。因為你送啫嘛。係因為上次係上網咧喺一個外國網站度訂嘅，咁啱咧就得送埋喎。外國網站第一次試我都唔敢推介俾大家住嘅，咁啊有得送，但係咧之後嗰年咧就已經冇咗呢件歌仔唱啦。因為而家疫情之後已經回復原狀，價錢都回復咗啦，甚至乎升咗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一齊同大家高呼一次嗰個 Plus Package 有冇咩變動先？先講 Plus 啦，咁佢咧就60蚊美金一日喎。咁我去7日6夜啦，咁啊幾多錢咧？咁佢又唔會計7日嘅，計你6晚嘅啫，係計晚數嘅，即係6636就360蚊美金嘅。咁我哋除翻開嚟睇翻，究竟抵唔抵啦？咁當然啦，前提之下咧，睇下你有幾樣嘢咧，你會唔會用咧先至買嘅。第一係咩咧？就係 WiFi 啦。咁你知香港人啦，每日都機不離手咁啊，可能成日要用 WiFi 噶嘛，可能會用啦。但係當然啦，我都成日都講啦，如果你上到船嘅咧，即係可以放低部手機休息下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你唔使睇片走啦，拜拜。咁又唔好都聽下嘛。
係咪？冇走住，冇走住。當然啦，你落地嘅時候，你咪買張卡嗰陣就落地嗰陣先上網啦。咁呢個係第一樣，你會用 WiFi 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會唔會飲酒啦？除咗飲酒之外咧，其實你咖啡、奶茶啊、果汁啊嗰啲，因為佢有啲船上係有鮮酒、橙汁可以俾你飲嘅。咁有啲 package 係 suppose 係包埋呢個項目嘅，所以非常之正嘅。你話我咩都唔飲，我齋飲水嘅咁得啦。OK， 你都可以唔使啦。好啦，再第三樣嘢，你會唔會食呢個特色餐廳啦？我哋之前成日講過啦，喺船上邊食特色餐廳其實係好正嘅，用一個好抵嘅價錢就可以食一啲米芝蓮啊，又或者係比較優質啲嘅質素嘅嘢啦。咁佢都係收你所謂叫服務費，即係唔係真係一個正餐嘅 full set 嘅價錢嚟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呢三樣嘢你都唔剔嘅話咧，唔剔㗎啦，我哋住內倉房最慳嗰隻嘅，咁你就可以唔揀呢個套餐嘅。但係佢裡面咧個 package 裡面都包含咗送小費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都想了解下個套餐包咩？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首先就呢個公主嘅 Princess Plus 啦，就係價值60蚊一日嘅。咁佢包咗啲咩咧？而令到我都覺得好抵嘅。第一樣嘢就係包小費喎。咁頭先講過啦，17蚊小費啊嘛，而家加到，即係每一日咧佢送咗17蚊啦。咁你可以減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WiFi 啦。咁而家公主遊輪嘅 WiFi 套餐咧，其實都一啲都不便宜啊！但其實大家上個網嘅話咧，都明白咧，唔知點解船上嘅 WiFi 咁貴嘅，因為咧船上嘅 WiFi 同我哋地面係有啲唔同嘅，就係用呢個叫做衛星啊去衛星嘅 WiFi，所以咧佢相對咧個成本係高啲啦，咁個技術亦都係叫做高啲啦，同埋你冇得揀，因為喺大海裡面咧，你所有嗰啲 SIM 卡啊，即係所有你岸上可以用到嘅都收唔到㗎啦。咁佢嘅 WiFi 咧最高級嗰個套餐咧係24個999㗎，咁你當25蚊一齊頭25蚊啦，200零蚊一日嘅。係啊，係咁都幾貴㗎，咁所以如果送埋咧就都幾好嘅。咁第三樣咧就係講緊你飲唔飲嘢啦。咁飲嘢譬如我當你因為佢呢個套餐咧就係包15蚊一杯嘅，即係最貴就可以飲15蚊一杯啦。咁我當你朝頭早飲杯咖啡啦，跟住晏晝係飲杯啤酒啦，然後咧就飲杯紅酒啦。係啊，咁你話臨瞓前落去飲杯嘢咁樣，可能都飲3、4杯咁樣。我當你啦45蚊啦，都可以飲到45蚊一日嘅。咁其實加埋埋咧已經超過60蚊美金㗎咯喎。咁但係仲有喎，有其他佢包咗啲咩咧？譬如呢個又會有健身嘅課程啦，雖然每個行程包你2日啦，咁就甜品啦，每日有2份嘅喎。其實我覺得夠啊，基本上咧你冇乜時間 SC 其實你上唔到嗰個健身堂，因為佢要好早。我試過，我上過1-2次。咁就有休閒用餐。咩叫休閒用餐咧？譬如啲 pizza 啊。如果我哋之前 Diamond Princess 咧，就有 Kai Sushi 啦。Kai Sushi 有個壽司嗰間餐廳。有個餐俾你食嘅。如果你自己阿拉卡叫咧，其實10零蚊一樣啦。咁佢嗰個餐咧，我見價值差唔多200蚊度嘅港幣，即係20零蚊美金咁樣嘅。咁仲有啦，送埋呢個可以點餐服務咧 ，room service 咧。如果普通你冇呢個套餐咧，咁佢咧就有一個開通費嘅，100幾10蚊港幣左右啦，即係10蚊美金左右啦。係啦。我都唔記得咗，因為我哋冇用過。咁呢啲全部咧都係包埋嘅喎。咁所以你60蚊咧，如果你飲酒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你係可以翻到本嘅。有機會，因為如果你買咧，一定係飲好多嘅。所以其實咧，究竟抵唔抵咧，都係一條數。大家咧計一計數，你會唔會享用到個服務？如果你享用到嘅話咧，咁就會問超所值咯。如果包含嘅內容裡面，你有10樣有8樣你都唔啱嘅，咁就用最 minimum 嘅入場費俾小費。因為你就係小費同埋 WiFi 嘅都已經去咗成42蚊啦。咁其實你真18蚊㗎嘛，18蚊你飲2杯酒已經係翻本㗎啦。我想講諗到呢件事嗰個人咧，真係天才。天才啊！公司應該要加佢人工，好犀利啊！但係作為乘客嚟講咧，就真係想揼佢啦。如果全部都幫襯嘅話咧，其實係抵咗嘅。仲有 WiFi 套餐咧，有啲咩特別咧？而家係計24.99每一日啊嘛。咁但係佢 WiFi 咧，只係最普通最 basic 嗰個 WiFi 咯。如果你買 Plus 同埋 Premier 咧，佢好詭異嘅，就有個叫佢個船上面嘅 Max， 即係快少少嘅 WiFi。你只有 package 先可以用到。用得到嘅真係好搞笑呢件事啊！有啲真係焗住你。其實基本上都係焗你係買啲 package，不過你係買邊一個 package 咁解嘅啫。咁去到我最中意咧 Premier package 啦，但係去到90蚊美金一日喎。咁內容咧其實大同小異嘅，值唔值咧？都係有個小費啦，係啦 WiFi 啦，但係 WiFi 咧之前佢嗰個 Plus 咧就包1台嘅啫，佢而家包到係4台，係一個人4台，一個人4台喎，即係點啊？即係揸住兩個手提電話、iPad、電腦，你可同一時間係4部一齊喺度播㗎。咁你可以同一時間咧4個一齊播我哋嘅 YouTube 咧一齊睇都得嘅。我哋試過喺船上啊，喺日本嘅時候咧，用嗰個 package 嘅 WiFi 咧係真係可以睇到 YouTube 嘅，完全冇阻礙，超級流暢嘅。咁因為我試過有另外一啲船，雖然佢哋話送 WiFi 啦，咁佢哋嘅 WiFi 咧只係可以 send 到 message 咯，WhatsApp message。咁但係咧 WiFi 係睇唔到 YouTube 嘅，係唔可以開
嘅，你要落地先可以做到。所以其實個網速係好緊要。每一隻船佢所謂嘅 cover 你 WiFi 咧，甚至喺住內倉都睇到添嘛。係啊，某啲船咧仲要係斷分鐘，即係譬如我淨係送120分鐘俾你，哇！呢件事就真係好頭痛。頭痛同埋。係啦，嗰隻係咩船？第日同大家再分享下。咁另外佢仲包咗咩咧？之前咧嘅特色餐廳咧，佢只係包2餐嘅啫。但係因為加價啦，居然包咧特色餐廳係任食。即係話咧，譬如我哋咧嚟緊嗰14晚嘅行程咧，我哋如果唔想去住餐廳嘅話，14晚都食特色餐廳下嘅。如果想嘅話，咁當然應該就唔會嘅。但係咧，佢送俾你，即係你有得選擇啦。你真係唔啱食嘅時候，你真係可以有得揀咁樣咯。咁我當你隔日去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佢有扒房啦，同埋沙巴天尼噶嘛。扒房咧就係即係 Crown Grill 啦，就係主要鋸扒啦。沙巴天尼咧就係意大利餐廳，食一啲好 home feel 嘅意大利地道菜咁樣嘅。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報嘅話咧，就68蚊美金一餐嘅。咁我當你2日先食一次啊，咁一圍翻即係一日咧係34蚊啫。18蚊係未計嗰個稅嘅。呢度咧就因為佢已經包埋埋㗎啦，唔會再計稅㗎啦。如果你諗住試2餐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已經84蚊差唔多。差唔多啦，要。total。跟住另外咧就飲品啦，飲品係啦。咁飲品套餐咧都係全程免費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今次咧就冇限杯數，以前有限嘅。15杯我哋要數住。係數住，其實15杯飲唔到咁多嘅。今次咧仲要係無限添。係啊。20蚊美金以下嘅咧，你都可以飲嘅。基本上都囊括晒所有 menu 上面可以飲到嘅嘢㗎啦。即係可以飲啲貴少少嘅 cocktail。都唔多㗎，如果超過20蚊，普通嘅紅白酒都包晒，除非你揀咗啲好貴嘅紅酒啦，咁可能要報翻幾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飲品套餐，你每日飲3杯到，咁就已經有60蚊㗎咯喎。咁其實你加埋咧，已經係100幾蚊嗰一日。咁所以90蚊美金一日咧，你完完全全咧係可以翻本。仲有啲包咗未講啊，包括有啲咩咧 ？Hong Kong style 係咧，做乜計到咁盡咧？係咪先？我親咗回本。有人我見啲鬼佬就咁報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外國人係外國人，係外國人都就咁報，都講埋俾你聽啦。其實有啲休閒用餐啦，講到 pizza 啊，或者壽司吧，或者係其他公主遊輪有啲唔同嘅簡餐咧，都係任食嘅。因為每一隻船都有啲唔同嘅，咁我哋 Royal Princess 我哋未上過，咁到時候就話俾大家聽，到時食咗咩餐。係啦，咁啊記得留有你片啦，仲有啦，影相套餐啦。呢個我好中意嘅。咁船上面咧，或者你有睇我 Facebook 啊，都會訂咗啲好靚嘅相，好似去咗影相鋪影啊，有晒backdrop 啊，係啊，執好晒相俾你。咁呢個上面套餐係免費嘅，係任影嘅，所以你話一行過啲影相嘅位置就即係衝入去咧影相，或者甚至乎咧我哋會帶定一啲衫啊、道具啊去影嘅，或者上船嘅時候咧咪有隻船嘅 backdrop 去俾你影相嘅。咁嗰啲其實一般船咧，我諗你都會買2-3張嘅。頭先 Plus 咧就係唔包影相套餐嘅，咁呢一個咧就包影相套餐啦。咁正嘅咧就係除咗俾翻晒啲電子檔，即係嗰啲 JPEG file 你之外咧，咁佢仲有3張俾你揀，3張有唔同 size， 或者你中意可以揀晒大相或者細相都得嘅，有3款俾你可以真係 print out 去。做有好多框可以俾你揀添嘅。嗰個框係好似美圖咁樣嗰啲相框，但係都係一張紙版嘅相嚟嘅。有啲哥哥姐姐好中意 keep 啲實體版嘅嘛，都幾開心。我哋就過膠放咗喺度 keep 咁樣咯。係啦，都幾過癮嘅。咁呢個套餐都唔平㗎，相片套餐。如果平時一般嘅遊輪咧，咁你預可能買一張實體嘅相10零蚊美金㗎，即係可能100蚊張。100蚊到啦。即係如果一個 package 咧，講緊閒地咧都要199蚊美金啊，299嗰啲價錢。美金即係譬如你用 Royal 或者其他船嚟比較咧，如果佢送有人幫你包你揸機咧，我哋都幾開心嘅，因為我哋通常要自拍個角度有啲唔同㗎嘛。係啊，咁有埋 backdrop 打埋燈咧，非常之靚仔㗎。咁就可以着靚嘅影相。咁仲有健身課程啦，咁今次咧就係任上嘅，咁即係 SCD 咧你都可以任上佢嘅健身課程，啲瑜伽啊、拉筋啊、咩單車班啊嗰啲都有嘅。個唔好處就係你要早起身啦，如果你係遲起身嘅朋友咧，有啲難 join 到嘅。唔係，如果你嗰程 SCD 多咧，我覺得係完全可以享受得到嘅。咁啊果汁咧就任飲啦，真鮮榨過去有啲係鮮榨嘅果汁嚟嘅。朝頭早有嘅，時段限制。甜品啊，梗係任食啦，係咪先？Plus 都有。呢個甜品咧好誇張，佢係10幾20蚊美金一杯。嗰個杯咧係咩杯咧？2-3個人先食得。啤酒杯，大嗰啲玻璃啤酒杯裝滿雪糕啊，好正嗰個。所以你食完一杯之後，你就去做運動啦。係啦，都係或者做完運動先食都得。咁另外啦，佢 package 咧有個留座嘅服務喎。咩留座服務咧？就喺 Theatre 嗰度咧，喺啲大型嘅歌舞表演嘅時候咧，佢有幾行位咧係預留咗咧，俾我哋啲 package 嘅朋友去坐㗎。唔係晚晚有嘅，即係譬如唱歌嗰啲冇得霸位嘅。大型歌舞劇啦，係啦，先至有嘅。咁都幾好嘅，因為通常嗰啲節目就受歡迎啲㗎嘛。咁你嗰個位咧係幾靚仔嘅。嗱，咁你唔使同人逼啦，唔使同人爭啦，係咪？咁另外啦，送餐服務就會包埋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都10蚊嘅，呢個都價值。正在咧係連 room service 咧都係一樣係唔使錢嘅，如果係有嘅話。係啊，我哋試過咧，哇！
翻到去房咧，沖完涼之後，咦飲杯口乾 cocktail 乾喎，不如飲杯 cocktail 好瞓啲啦咁樣，咁就嗌啦。或者有啲肚餓喎，又叫啲嘢食啲。回本嘅時候啦嘛。冇錯冇錯嚇，咁以上咧就係呢個 Plus 啦同埋 Premier 嘅 package 包嘅嘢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都飲少少酒，未必飲好多啦，飲少少酒咧都值得嘅。咁如果你完全係飲酒嘅，就不需要講噶啦，報啦。佢飲品套餐平均都係100蚊咯。啊，係啊，100蚊一日，700幾蚊港幣啊嘛，100蚊美金啊，一日任飲套餐。咁所以如果你不如買呢個飲品套餐嘅，咁譬如90蚊啦，仲要平10蚊已經包晒咁多嘢喎，係咪？其實都幾得意，佢特登抬高個價錢，好似我唔知啊，呢個好聰明嘅商業手法嚟嘅。真係俾兩個讚佢，係邊個諗出嚟？但係都抵啊！即係在於我哋客人嚟講咧，我又飲酒啊，又食嘢啊，又用 WiFi 啊咁樣，嗰啲咧係一定係為翻本有突嘅。因為我哋試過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幾中意呢個 package 嘅。咁雖然佢好似額外加價啦，咁但係咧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咧，公主佢哋好多時個船費定得低咗嘅。咁我覺得佢係靠呢個 package 去回本咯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啊，同房兩個人咧都要一齊報嘅，報同一個 package 喎，唔可以話你報 Plus 咧，我報 Premier 係唔得嘅。第3、第4位就冇勉強，冇強迫嘅。咁但係1、2係必須。係啊，第3即係你仔女或者爹哋媽咪或者同房嘅都唔使報嘅。大家可以考慮啦，其實所有呢啲 package 都係計數嘅啫，只要你享用到個服務，咁你就抵啦。但係如果你享用唔到咧，咁就真係唔好嘥錢。即係想講嗰3樣你都唔啱嘅，上去就係 relax 休息。飲水飽得㗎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完全唔使報呢個 package 嘅。因為佢連樽裝水都係包你攞嘅呢一個。係啊，你落船之前可以攞樽裝水嘛。咁即係如果你有時係啦，我哋船嗰度你冇帶膠樽咁樣咧，你想帶啲水，咁你臨出門口前可以攞落去飲。喺船度要使費嘅地方咧，佢都包晒咁滯㗎。如果買咗之後咧，我哋之前試過係差唔多0蚊落船咁滯嘅。咁平時咧，如果冇買 package 嘅話咧，咁我哋又要飲品套餐啊，又要買上網啊，跟住我食2個收費餐咧，咁有機會咧試過，即係可能1、2萬蚊落樓嘅，即係埋單嘅時候。係啊，你唔覺嘅呢啲消費係。係啊。不過如果你買之後咧，你知道90蚊一日，咁我條數咧就好計啦。其實公主遊輪咧，咁我哋上過都係因為呢啲嘅 add-on service 幾好咁樣咯。但係你話係咪佢哋係最好咧？又唔係嘅。咁啊，每隻船都有唔同嘅好處唔好處。咁如果咧大家中意聽多啲我哋講呢啲關於每一隻船咧邊隻正啊，佢哋有啲咩好嘢，有咩好唔好嘢嘅話咧，咁記得多啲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咧訂閱可以留言咧問我哋問題嘅，咁我哋第日可以拍翻俾大家睇下咁。好啦，咁今集我哋嘅分享就差唔多啦，咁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中意玩遊輪嘅朋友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